重薑黃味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的神。今集同大家去德輔道中嘅四季常餐，佢好味嘅程度呢，令我一個月都會想食一兩次。佢個定位就係茶餐廳之餘呢，就帶少少新意，環境亦都比傳統嘅茶餐廳比較乾淨企理啊。暫時港島區得2間分店啫，另一間就喺灣仔嘅軒尼詩道。今日呢，就專登同我同事，起碼叫嘢食都可以叫多樣。響入去食嘢之前呢，麻煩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非常感謝大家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咗四季常餐啦。2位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雖然依家係繁忙時間啦，都未至於係冇位同埋要排隊。環境算係乾淨企理嘅，雖然位與位之間呢都逼逼地，坐得唔係好舒服。不過中環都係咁啊。嗱，常餐嗰幾款呢，我食過都 OK 嘅，但今日我選擇食其他嘢啦。哇，題材相當之吸引，有叉燒蛋飯、黑松露蝦仁炒蛋、咖喱豬頸肉、芝士豬頸肉公仔麵、漢堡扒滑蛋啦。你要邊個？咁我要豬頸肉，咖喱豬頸肉。哦，咖喱豬頸肉，我幫你撳。好。一間茶餐廳好唔好呢？最緊要熱奶茶。嗱，呢個碟頭飯呢就要88蚊，份量嚟講，如果食晒嘅話都真係幾飽。漢堡扒我覺得大概有80%熟。滑蛋我估呢度用咗2隻蛋左右咯。咁佢個汁呢，就裏面有黑椒啊，黑椒汁嚟嘅，但係佢帶啲少少甜嘅，撈飯都幾正。呢個就係南洋咖喱，有別於港式咖喱同埋日式咖喱，椰香味同埋薑黃味都好重。當然，如果撈飯嘅話，都係冇得輸嘅。豬頸肉呢都烤得唔錯，咬落去都係爽口有層次嘅。最後埋單2個人155，平就絕對唔係平噶啦。但食物質素嚟講呢，我就覺得唔錯。仲有最後先醒起唔記得咗影杯奶茶，味道夠濃夠滑，大概係茶餐廳嘅上游位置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